媽，恭喜發財！恭喜發財！有陣時一個家庭咧，真係要氹氹先得嘅。如果講得太清楚啊，嗰頭家好易散㗎咋。喂，老爺，你連我都就嚟埋啦，你想幫我攞金像獎？我中到8000萬啊！你冇買到？誒，你講真㗎？我哋要買間大屋，大家一齊住。嫲嫲，我哋冇中六合彩啊！冇中咩？我好想爭取佢仲記得嘅時間，見到我哋一家人一團和氣。所以咧，大家又度條屎橋啊，睇下點先可以平平地買嘅。紅茶。咁樣。OK。其實我每一個劇，啲人都問我點樣寫劇本啊。從呢個開始啦，好多時候我啲劇本咧都唔係一個起承轉合嘅，即係好多時候我都會攞咗一樣嘢，譬如舉個例，以前就通常有啲案件啦，拍嗰啲或者有啲事件啦，或者啲社會現象啦，我就會攞出嚟之後咧，跟住我就會將佢抽絲剝繭，然後揾到佢裏邊嘅一啲覺得我同我有關，或者我會想有興趣去講呢一 part 嘅嘢嘅一種講法，咁然後就會將佢拆開晒，然後點樣將佢砌翻個故事。即係我有時第一我一定係人物先嘅，即係嗰個係邊個咧？咁今次好明顯咧，嫲嫲同個孫啦。咁好多時候就係人物先嘅，譬如風再起時咁啊兩個探長咁，然後再加個 George Lee 咁啦，即係許冠文咁啦。咁譬如以前嗰啲踏血尋梅咁，一定就係兇手同埋個死者同埋個警察咁咯。即係我一定係從嗰幾個人物開始去講，即係佢喺一個某個情況之下係大家會面對啲乜嘢啊咁樣，大家又點樣去即係互動啊，同佢身邊嘅人啊，即係會有啲點樣發生咩故事咁樣喺嗰個社群啊。咁呢幾年我就會中意寫倫理關係，即係可能屋企啊咁樣。我中意拍屋企嘅戲，因為我覺得即係家庭觀念同埋咩係我比較多啲中意探討嘅，即係所以你覺得我好少譬如拍愛情啊嗰樣嘢，我覺得喺個人倫關係裏邊有呢樣嘢，但係我好少開宗明義係拍一部即係所謂即係完全愛情電影嘅，即係我係唔識處理呢個，我即係一定係咁嘅。即係香港好多導演都中意拍愛情，我唔識。咁然後就會多數係講一啲人點樣面對困難啊之類嘅嘢啦，或者係點樣去化解一啲嘢，或者係好多時係講人點樣去自己嘅一種成長啊。咁今次就係講天晴嘅成長，即係講阿鐘雪演個角色。咁啊，鐘雪成日都話佢演緊我啊嘛。咁我成日咁講唔好意思，因為佢都係一個大好青年啦，佢演我唔好啊。咁但係問題就係，的確我今朝又同佢打電話，我覺得佢係 represent 緊我，即係作為一個視點面對住個家庭嘅時候，同埋我覺得佢一定有一個角色就係觀眾係好認可佢嘅，即係覺得啊，你要對佢覺得睇佢嘅故事咧，覺得你會關心佢嘅，你好想愛護佢嘅，即係你覺得同佢嫲嫲一樣，你覺得呢個乖孫係抵錫嘅，好似許冠文，我同許冠文講，你今次邊個演個孫？我話鐘雪啊，佢話鐘雪好抵錫嘅，人都想佢錫佢一啖，即係咁樣形容鐘雪，即係鐘雪咁嘅角色咯。咁於是乎有咗呢個角色嘅作為一個視點切入，咁然後作為一個嫲嫲，佢係點樣去愛護一家人啊？一個點樣嘅一個即係一個精神嘅一個帶俾人哋精神力量嘅一個人咁樣。咁我係想拍一部溫暖嘅電影，咁所以今次就係咁樣去拆解咯。所以我好得意，我琴日做完首映之後咧，我今朝收到啲屋企人嘅嗰啲 message 出嚟同我講話，喂，你記唔記得阿嫲嫲仲有呢件咁嘅事啊咁樣？佢係咁啊，嗰陣時又同人講過呢句乜，即係開始引起佢哋嘅回憶啊！即係覺得。雖然我講呢個故事唔係全部都真係我嫲嫲真實嘅，我哋亦都真係冇去即係中咗頭獎冇買，我其實冇發生，但係即係常會有諗呢件事。但係呢個事件裏邊就會引發到好多人原來諗原來當時我阿嫲係曾經有過咁多呢啲咁樣嘅往事嘅。咁呢樣嘢都證明我寫呢個故事嘅時候，都會即係有好多其實有好多真實嘅一啲感覺啊，或者係一啲其實都係生活裏邊嘅一啲難忘嘅片段，咁樣組織出嚟嘅一個故事，有好多嘅，包括我今朝同呢個真係從來冇同記者講過，包括我屋企以前真係有嗰個舊衣車，即係老古董嚟。後來我哋俾收買佬賣咗，都即係我嫲走咗之後，所以收買佬賣咗，其實都
我覺得買價錢太低嘅，我阿爸走去買咗，有啲怪佢，即係哇呢個嘢好值錢嘅應該。咁嗰個戲裏邊咧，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咧，做嗰個李尚正，因為李尚正咧佢係演金燕玲，即係呢個嫲嫲嘅角色嘅仔，即係鐘雪嘅爸爸咁先算啦。揸的士嘅，我阿爸以前係揸的士，揸小巴有時係揸的士，但係我阿爸多數係替工。咁然後有一個鏡頭係講李尚正嗰個細個嘅時候咧，佢係喺度踩嗰個衣車下邊有。如果你哋屋企有啲舊嘅衣車，即係其實衣車有塊板嘅個底嗰度，其實唔係板嚟嘅，係一個即係鐵嘅嘢嚟嘅。咁你踩佢嘅時候咧，佢係咁樣要咁樣踩佢先俾個動力嗰個嘢轉嘅，嗰個即係佢有個轉。咁我細個嘅時候咧，好鬼中意走去踩，會有機器喐，即係所以嗰個畫面係即係令我諗翻我自己細個同嫲嫲。咁我今朝同阿鐘雪講嘅時候，我佢話我即係覺得唔知阿嫲嫲咁樣。跟住鐘雪姐同我講嗰啲説話，我哋就嚟啦。佢話其實佢琴晚喺度睇緊嘅。即係咯，有時拍戲就咁啊嘛，你自己係會有個情感嘅一個表達。咁希望呢個表達係大家有共鳴。特別係好多人係即係都係好似頭先 Alex 你講，即係好多都係上輩人湊大嘅，因為爸爸媽媽好多時候工作好鬼忙啊嘛。即係你就算你唔係真係阿爺阿嫲婆婆公公湊咧，你都梗係有啲時間去佢度住啊，俾佢食飯，喺佢度食飯啊，或者佢嚟接你放學啊，或者佢會或者你見到佢過時過節佢買嘢俾你食啊，即係好多呢啲畫面咯。咁呢個係好香港式嘅倫理嚟嘅，即係香港好多時候可能會出現一啲即係分開住啊，或者咩屋企啲地嘅問題啊，即係你唔似得好似啲農村啊，可能一家人哇10幾口都得嘅，你香港要拆開嘅，如果你個家庭太大。咁但係亦都因為咁樣嘅時候，咁小朋友就會俾咗啲公公婆婆啊嗰啲啊爺爺嫲嫲去湊，咁有啲咁嘅回憶嘅片段咯。咁我自己就真係我嫲湊大嘅，咁所以呢個好多嘅故事，包括佢同個嫲嫲，佢有個細個啊嘛，即係有個鐘雪嘅小朋友版嘅。你點樣湊我放學啊？跟住中間俾個的士撞到嘅一段劇情係都係真實發生，而我嫲嫲係真係講過一樣嘅説話嘅，即係即係我唔會理我自己嘅，你係我心肝，我就係我係只係你嘅啫嗰刻。咁我嫲講嗰句説話，甚至乎就係 exact wording 就係話即係你死即係我死㗎啦，即係佢嗰句就再窩啲啦，即係你死即係我死㗎啦，所以根本我唔會為咗煩，我驚死，所以我唔保護你咁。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嗰啲唔係啲佢，我覺得係佢講呢句説話係好有文學嘅，但係佢唔係一個知識分子嗰種文學，係倫理之間嗰啲文學係啊，唔係咁多數係拍嗰陣時喊多啲，因為真係一個畫面嘅重現係想像之中咁樣嘅，即係好似金燕玲話齋，佢成日都覺得我睇咗個劇本之後，我就開始諗嗰個畫面係點，然後到見到畫面嘅時候。點解金燕玲會咁？即係佢都幾 emotional 嘅，即係會好容易會流眼淚。因為原因就係好多時候佢睇咗個劇本嘅時候，佢有個感覺去做嗰個角色，佢投入個感情。佢好演員投入感情嘅時候，到你個畫面出到嚟嘅時候，同佢諗嗰樣嘢係嗰啲叫咩啊？係契合嘅時候，咁佢就會眼淚就會嚟。即係佢覺得哎呀，呢個就係我嘅即係嗰個感覺。咁我呢次創作有好多小朋友同我一齊，因為電影工作者總會咧有一個編劇學徒計劃，佢係會分配即係唔係分配嘅，其實應該話佢係攞咗政府啲資源，都係古老闆啦，佢哋即係工作者總會咧有個建議就係我哋有幾個人係揀咗，每人一個公司係政府係幫我哋請咗2個所謂嘅編劇學徒。因為點解咧？因為香港電影而家啲人係唔會入行啦，因為電影不景氣啊嘛，所以政府就資助啲電影公司，亦都可以令到啲新入行嘅人咧有得工作機會，都係一個即係叫做在職培訓啦。咁然後就有個編劇學徒，咁於是乎咧，我哋又請咗2個。咁咧其實據我所知咧，陳果公司又有2個，彭秀慧有2個，許月珍同埋阿曾國祥佢哋有2個。
跟住就加埋阿譚廣源有兩個，即係其實係有委派咗呢啲人幫手湊嘅。咁因為呢個係我責任嚟啊嘛，即係我有咗編劇學徒，咁亦都因為呢個編劇學徒咧就話：哎呀，我同學有好興趣嚟寫劇本啊！阿邊個又係咩？咁然後咧就開始亦都有咗啲徒子徒孫啊。因為點解咧？因為好似等於我同阿何爵天一代咁先算，因為何爵天以前係幫我做副導演啦。咁我哋年齡相仿啲，我哋真係好兄弟班咁啦。咁然後就一路去拍戲咁樣。咁我哋又唔會講好似以前嗰啲嗰輩嗰個師徒嗰啲嘢啦。但係問題就係，咁佢都係一路同我一齊做嘢。咁然後佢又做，我又幫佢監製佢拍咗戲啦。咁開始到佢嘅下一代，即係佢跟佢做嘢人，又有啲開始係啲好後生，即係譬如我哋嚟拍啲 making of 啊，做機器組助手啊，有啲做副導演組啊，嗰啲好後生啊，畢業冇幾耐，咁開始有一堆人，咁特別係劇本嗰度，咁今次係真係有幾個人喺度，4-5個編劇係啲好年青啊一齊啊咁樣，咁亦都有一個專家的神，因為專家的神啱啱離開咗呢個100毛，咁我就嗰陣時我最早揾佢傾偈咧，就係傾下啲網絡生態啊，而家啲 KOL 啊，特別我成日都想諗就係、你拍啲網片點樣變成好似電影上面都有咁嘅流量啊，大家會點樣會中意？因為你成日一上網就係講啲咩試當真又乜乜乜，100毛又乜乜乜，咁而家又香城影畫又咩啊，即係好多呢啲新嘅小薯茄咁樣，咁即係變咗我要識呢啲人，同埋我要了解香港人嘅命脈啊。咁所以我就揾阿專家的神同埋東方星傾偈，咁我就揾埋專家的神嚟演嘅。咁啊專家的神咧就啱啱嗰刻就離開咗100毛，咁佢就話佢都好有諗我同佢講下呢個古仔，咁我都幾有興趣，咁日日過嚟一齊傾偈，一路傾嘅就變咗我哋好似個組長咁啊，即係幫我去 supervise 一班嗰啲即係後生嘅編劇一齊去組織，咁啊有時俾一啲意見啊點樣，咁我哋開始去寫啊作啊，然後就開始寫，咁就我亦都加入咗好多我真實嘅嫲嫲嘅一啲嘢咁擺落去，咁所以變咗一部戲你睇嘅時候咧，佢係好多嗰啲而家啲人好中意講咩 Gen Z 噶嘛，好多啲佢哋睇完之後會覺得好笑嘅嘢，甚至乎有啲我都係啱啱先聽到嘅啫，即係點樣？譬如曼聯嗰啲咩叫咩曼狗同埋咩利物浦嗰啲，利物浦有個利有個狗爪邊嘅，即係嗰個球迷之間嗰啲嘢啊，跟住又邊個原來佢哋好中意強尼啊，跟住然後又介紹我個香城影畫，於是我又知道有個 Wonnie 啊 Wonnie 又然後係好有才華，然後原來演戲都幾靚仔嘅，跟住有個霞就演戲不得了啊，霞真係完全係即係 superstar 嚟嘅，我覺得呢個係即係完全係一個好有人味，同埋係一個香港一直以來好缺乏。以前香港好中意拍啲庶民戲噶嘛，即係咩72家房客啊，或者以前睇電視咩香港8485嗰啲咧，香港好多年冇呢啲嘅。咁所以變咗，我覺得我哋好需要呢啲好似好真實嘅人物嚟砌翻一個香港社會嘅面貌，包括即係好似我哋揾啲咩謝老四啊、肥仔賢啊，即係劉錫賢啊，即係呢啲係好你感覺係好喺街坊街里嘅爆姐啊，即係好有親切感啊！觀眾睇咁，於是乎就即係有啲寫即係諗嗰啲人㗎啦，已經係咁，於是乎就有咗呢個咁樣嘅 picture，就係從呢個天晴同阿嫲嫲之間嘅故事，咁又牽涉到啲倫理啊。跟住啊，片場裏邊又見到一啲人啊，咁啊藍晴又去做嗰個攝影師啊，咁樣啊，東方星人就扮導演啊，即係就會有一個成個世界出咗嚟咯。咁我覺得都係一個點講咧，即係好香港嘅嘢，即係香港人睇嘅，即係好似我啱啱做訪問佢傾偈就話呢部戲係一部好俾香港人睇嘅戲，因為可能有啲離開咗香港，甚至乎都會懷疑係咪一係睇得明咧。咁但係我覺得香港戲最大嘅特色就係當你睇咗之後咧，你覺得咦？點解會講呢樣嘢咧？然後先至對香港嘅嘢感興趣嘅。譬如以前香港人唔知道咩銅鑼灣有個陳浩南啊，佢都係睇完古惑仔就知道哦，呢個地方叫銅鑼灣，銅鑼灣有個陳浩南。即係我覺得我哋香港電影係俾人認識香港嘅。咁所以我係唔介意嘅，即係我唔會理嗰啲咩人哋話我拍嗰部戲一定要嗰度邊度大陸邊個省都睇得明嘅，邊度都睇得明嘅，我唔理，我就覺得我哋就拍俾香港人睇。咁原來睇完之後，我哋睇完之後，原來香港有個叫 Wonnie， 有個叫阿霞，原來香港買六合彩係咁買嘅，原來即係10蚊一注嘅啫。咁呢啲咪就係香港咯，係啊。咁我今次係咁拍戲咯嚇。有幾樣嘢，第一樣咧就係我哋要處理一樣嘢，就係話究竟我去拍一個喜劇，或者一個拍一個賀歲片啦 so call，觀眾會預期啲乜嘢咧？因為我都拍好多部戲啦，難免特別喺香港又拍一部咩，我自己又要出嚟搞。
咁觀眾一定會諗啊，你今次做搞咩咧？咁的確而家都仲係討論緊呢件事啊。點解呢個人唔係拍喜劇㗎，唔係拍賀歲片，咪傻咗？即係咁樣嗰樣嘢，即係所以變咗我哋要平衡觀眾嗰個預期嘅，即係你唔可以結果拍一部戲出嚟係即係觀眾會覺得呢個人係傻咗先拍呢部戲，即係同埋會覺得你好唔擅長呢樣嘢，你好吃力不討好去做呢件事。咁所以部戲雖然都係一部即係嘅溫情喜劇，但係其實佢又有好多我嘅一啲 signature 喺度，包括溫情啦、家庭啦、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啦，即係我覺得又要保持翻個節奏同埋個感覺。咁今次又揾咗何爵天幫手啦，何爵天又係我嘅執行導演啦。咁佢因為大家個合作亦都係好了解對方㗎啦，咁佢係擅長拍一啲可能比較節奏快啲啊，或者係比較有好多啲即係直接啲講係好多電影技巧嘅戲。即係我嘅戲咧就可能係比較文啊，或者係比較文藝啲，或者係比較啲內斂啲嘅感情啦。咁佢拍嗰啲係爆發力啲啊，或者係會比較dynamic啲嘅，即係俾我諗我熱鬧啲咁樣。咁佢又會俾咗好多 idea，特別係佢自己拍嗰個死屍死時44咁啦，佢又會即係好鬼生猛嘅，好生鬼嘅，即係好多時候都係用純電影技巧去令到觀眾睇嘅時候覺得過癮嘅。咁佢又會幫咗我處理咗一啲場面嘅嘢，令到部戲可能節奏上啊，或者前面有啲搞笑嘅部分啊，咁佢又會俾咗好多生氣咯。咁但係我自己去 handle，包括成個劇本嘅時候，又會可能要需要我哋要俾啲耐心，要去經營呢家人嘅感情。你唔去到經營到嗰度咧，你就唔可以去到嗰度嘅。你一定要慢慢俾啲耐性，俾啲耐性，唔好驚悶，唔好驚，即係唔好驚覺得一定要咁先得。但係你係要慢慢去經營嘅，你要少少嘢去處理佢嘅。你要等觀眾睇嘅時候要有耐性，你自己都有耐性俾觀眾去進入呢個家庭同埋認識呢家人嘅。咁我又會俾好多呢啲咁方面嘅嘢咯。咁劇本都係一路做嘅時候都會係，又要喜劇又要，因為兩邊會打交嘅。即係如果你太過胡鬧咧，觀眾會覺得去咗個癲狂個喜劇嗰度咧，你去唔翻最後嗰個家庭嘅感動，因為你覺得個家庭唔真實啊。難聽啲講咧，就另外一樣嘢就係話，如果你真係太過慘情或者咩嘅時候咧，你又覺得搞笑嗰度你又搞笑唔起，你覺得好似喂點解兩件事好似有啲衝突？點樣調和一樣嘢咧？就係我哋今次劇本最難。同埋拍嘅時候，我同何爵天要夾。有時我係嫌佢太快嘅，嫌我太慢，要大家要咁樣去拉掹。咁我今次係做咗一個節奏出嚟啦。即係我哋部戲唔短㗎，130分鐘，甚至乎最早係138分鐘，一路都可能有啲記者朋友或者睇嘅時候，一啲早啲嘅版本我哋叫試影，或者啲傳媒朋友去睇，或者俾啲叫做前輩去睇嘅時候咧，都覺得長啊。咁我哋一路收，而家去到131分鐘，一路都要剪，點樣令到佢比較再精準或者暢順啲嘅，咁樣一路去到而家咁樣。咁但係精準暢順之中咧，佢都唔短㗎，因為佢亦都係因為除咗嗰啲追趕跑跳碰嗰啲活力嘅嘢之外咧，佢亦都有感情，所以變咗佢又要需要去慢慢鋪出嚟嘅咁樣咯。咁但係我都好慶幸，因為今次最後睇都係觀眾都係覺得都係流暢嘅，即係覺得最後睇完係會即係感覺到我哋嗰個嗰個意識部戲係想點嘅。咁呢個都係一個過程裏邊一路要去俾到嗰啲所謂嘅學徒啊，或者我哋編劇嘅時候都要知，其實你係要想咁，你就俾觀眾睇到係咁。如果你唔係想咁，你俾觀眾睇到咁咧，咁你就換言之，你嘅預估就係錯誤。你可以去亂發揮，令到觀眾得到一樣嘢，即係好似買彩，即係好似阿嫲嫲買六合彩，你要去搏。但係問題就係你要知道，你咁做係會有呢樣嘢，你要接受觀眾嘅反應係咁。你有時你可能做一部文藝片或者點嘅時候，有觀眾中意，有觀眾唔中意，你要估到，你唔好結果拍咗出嚟咧，有觀眾唔中意嘅時候，你又嬲。係唔可能嘅，你一定係預咗你拍一部，譬如你拍一部有爭議性嘅，咁你咪要去睇咯，有唔同嘅人有唔同嘅睇法咯。咁於是乎你今次拍一部咁樣嘅時候，你又唔好諗住又要咁又要咁，你一拍一部戲你唔可以乜嘢都要嘅，咁你就諗你要乜同埋要達到乜嘢咁，係都要同我哋成日傾呢啲有啲 achieve 乜嘢係啊。心態就即係好放鬆咯，即係好似周潤發以前即係好似僆仔嗰陣時拍咁咯。即係覺得好似啱啱出嚟拍戲冇乜包袱嘅，即係唔會覺得即係好嗰啲拍部戲出嚟係好嗰啲叫咩啊？即係好要自己覺得人哋覺得我好叻嘅導演啊，又要金像獎啊，又要咩影展啊？即係我由細到大，我嗰個做個願望都未實現噶嘛，去3大電影節，即係去啊柏林、康城、威尼斯咁。咁後來發現都幾難嘅，幾複雜嘅，即係唔係簡單。你中意你拍戲，你中意拍中意戲就去到，咁都要努力啦。但係又會覺得好多時候又可以好 carefree 咁樣拍呢部戲，即係起碼我拍呢部戲，我唔會諗去3大電影節，不可能。
唔可能，報名都唔報。咁但係我會好希望翻去最早嘅時候拍一部戲之後，好想俾大家睇，好似以前拍實驗電影啊，好想俾大家睇啊！呢個就係我同我嫲嫲嘅故仔，即係翻去一個唔係推個深度，係拉個廣度，係盡量俾大家人都睇得明。好似我細路仔寫話劇作品上台俾大家睇，係希望所有同學都笑嘅。即係譬如呢個又諷刺嗰個老師啊，嗰個又講下呢個嗰啲 bad mouth 嗰啲同學嗰啲搞笑嗰啲緋聞啊，跟住呢個又講下啲諷刺時弊啊，啲人睇嘅時候好有共鳴嘅。即係細個嘅時候、後生嘅時候，即係僆仔嘅時候創作係咁嘅。咁今次都翻一個好少年嘅，即係有少少少年嘅創作狀態。特別因為天晴啦，即係一個小朋友，即係個靚妹望住阿嫲嫲嗰個感覺。咁所以我就用咗一個比較。即係直接啲講就係佢唔係一個似一個好成熟導演嘅一個拍嘅嘢，但係當然你睇完之後你都會覺得啊，咁你都睇得出嚟要成熟導演先處理到嘅有啲嘢咁咯。但係問題就係我唔會去即係做，唔會好愁大苦心啊，唔會我覺得要哇好多嘢要講啊，跟住睇完之後又要好怕人哋覺得我嘅技術係點啊，係咪退步咗啊定點？我唔理啦，我就係拍一部與眾同樂嘅電影賀歲片。你頭先講剪咗乜嗰度咧，都值得講嘅，因為始終我發覺香港賣歌買版權都幾貴嘅。咁啊，譬如我只在乎你買咗版權都好鬼貴嘅，即係結果係因為佢係鄧麗君嘅歌啦，亦都有日本嘅作曲啦，咁所以其實要買晒啲 copyright 係好貴。跟住啦，於是乎你又聽到我只在乎你，因為我只在乎你好代表嫲嫲唱嘅歌，因為嫲嫲即係金燕玲，佢根本其實70年代喺台灣就係歌手嚟嘅，即係佢唱歌。咁所以變咗其實佢係 OK，咁所以佢同咁當然啦，鐘雪其實都曾經係歌手嚟，大家記得佢都係唱歌或者星光大道嗰啲。咁兩個一齊唱《我只在乎你》係一個好重要嘅，咁但係版權嗰度都係需要處理啦。咁你問我剪咗咩嘅時候，其實 actually 呂爵安呢人其實佢有唱過《只想一生跟你走》嘅喺咁但係後來剪咗有個擺嘅太貴啦，我買到就話只係唱嗰度剪咗，因為佢係唱 K 嘅時候有一段佢係唱，有少少扮張學友唱，咁其實嗰段都幾分嘅，我識，即係呢個都係有冇機會我哋如果要加長嘅時候，係咪會加翻？唔知道，但係呢個都係一個我哋剪咗可惜嘅。咁另外就係一首歌就係我的回憶不是我的啦，就係阿蝦頭同埋阿靜嗰首啊，即係佢哋合唱歌。咁我的回憶不是我的咧，就似你頭先講，譬如好似風再起時、你的夢我的夢啊，或者係好似我哋拍呢個《踏血尋梅》裏邊嗰個娃娃看天下，即係類似呢啲咁嘅歌，其實係有啲好似譬如好似爸爸這是愛啊，即係我都會揾翻啲香港其實喺某一個年代有啲歌觀眾係好熟嘅，一聽就識得唱，但係咧佢可能一時間唔會即刻記得個歌名，或者佢又唔係好 hit 到大家已經覺得即係好耳熟能詳嗰啲經典，但係問題就係你會覺得啊，佢係我哋回憶嘅一部分嚟嘅，咁我專揾呢啲歌嘅。你的夢我的夢就係啦，即係因為陳慧嫻有咁多歌，你一定記得嗰啲咩飄雪紅茶館啊，你唔會記得呢首嘅，可能記得阿陳果拍嗰套《大鬧廣昌隆》唔會用過噶咯喎，即係有人咁講，但係其實我風再起時再用嘅時候，都係一種電影嘅感覺。咁然後咧就娃娃看天下又係，佢唔係主打歌嚟嘅，你永遠都記得咩捨不得你啊啲噶嘛。咁但係娃娃看天下其實對我嚟講係一首好有故事，即係啲歌詞好有畫面嘅歌，咁於是我就將佢擺咗喺《踏血尋梅》。咁嗰首歌亦都因為呢首歌，因為呢部戲，因為呢首歌，呢首歌因為呢部戲，所以大家會記得翻好多。咁然後今次就用咗《我的回憶不是我的》，《我的回憶不是我的》咧就係嗰啲唱 K 成日會唱，但係佢唔係一個即係好似 Eason 啊，或者張學友啊，或者係即係嗰啲平時成日聽到嗰啲叫做大紅嘅歌。但係佢真係一首好家傳戶曉嘅歌，咁於是乎就俾阿靜同埋阿蝦頭唱啦。佢哋會喺度練嘅，即係不斷練呢首歌係，因為佢哋都聽嘅，但係佢哋唔係好熟咁樣練點樣唱。咁因為香港合唱，如果你有去唱歌或者香港廣東歌合唱歌咧，其實唔咁多。即係雖然香港個廣東歌庫係好大，但合唱歌唔係好多。即係你成日都合唱就係嗰幾首咩《相逢何必曾相識》啊，咩《現代愛情故事》啊，大家都係嗰啲已經係唱到好耳熟能詳啊，唱到爛晒啊啲，咁但係問題就係，如果真係揾到一首，觀眾係覺得，咦，好熟喎，但係佢又好似唔係咁必然嘅，咁就揾到呢首咯。
對一般觀眾嚟講咧，佢就唔會覺得話原來你有呢個嘢，但係對影迷嚟講咧，佢就好似有啲密碼咁啊，即係好似我哋譬如嗰個法庭咁啊，即係我哋用鬼片嚟拍下點咧，所以有個叫《正義回魂》啊嘛，咁呢個阿何爵天喺度講笑，我都幾得意嘅《正義回魂》咁啊，《正義回魂》即係因為以前香港好中意係將嗰啲類型會 mix 噶嘛，即係譬如驅魔咪驅魔警察係嘛，即係會有啲。即係會將搞笑譬如馬鬼大廈咁，你會搞笑，跟住然後加埋鬼咁樣，咁啊正義我哋得唔得咧？呢個加埋咁樣搞笑加埋法庭咁樣都係法庭有鬼咁得唔得？咁即係叫以前監房有鬼咁啊，咁即係會諗下呢啲咁啊法庭有鬼咁啊，呢個正義回魂。即係譬如好似講到我哋戲裏面有一個即係追擊7月14啊嘛，即係其實就梗係嚟自追擊8月15，人都知啦。咁於是乎就有阿 Sa 會嚟演啦，當年佢演嗰係陳美玲啦。咁然後戲裏面有一個角色係叫做斜釘橫輝，其實就係嗰個喺後巷洗碗，就係當年阿鄭中基演過何若智要揾阿陳美玲嘅時候，就去後巷就揾到洗碗。其實到觀眾到而家都唔好明點解要去後巷揾洗碗嗰個阿姐，其實係一個南亞人士嚟嘅，佢叫杜斯娜嗰個演員。然後揾到呢個阿姐之後咧，就會揾到陳美玲啦咁樣，然後仲話記得啊，仲有分翻啲佣金俾我啊，點嗰啲咁嘅嘢，即係會講嘅時候會覺得呢個角色好神秘，但係好難忘。其實佢只係出咗一場嘅，但係永遠都記得斜釘橫輝呢個人。咁我哋後來睇咗阿瑞，唔係阿瑞啊，係個編劇，因為當時係阿陳詠燊編劇嘅。咁佢拍嗰個《飯戲攻心》裏邊咧，嗰個三佬即係陳湛文嘅角色咧，佢就有一隊電競隊嘅，佢哋就叫斜釘橫輝。於是乎大家就開始揾翻，究竟咩係斜釘橫輝咧？咁於是乎就有咗諗翻，原來好多人都睇過《追擊8月15》，但係《追擊8月15》本來又唔係鄭保瑞最 hit 嘅戲喎，因為鄭保瑞以前梗係你記得咁愛作戰啊，跟住又記得智齒啊，記得以外啊，記得好多部。咁但係原來《追擊8月15》後嚟講下，因為斜釘橫輝呢個發覺，咦，其實我又睇過，其實好多影迷睇過，即係佢就好似你講周星馳話咩電影，周星馳最好嗰部戲係《回魂夜》啦，即係觀眾好中意，啲影迷好中意，覺得。大家都覺得咁，但係其實即係好似觀眾覺得話，即係啲人會覺得武打片邊度最好睇？譬如話梗係鐵馬騮啦，即係啲人會覺得哇，唔係黃飛鴻咩？唔係啊，你未睇過一個叫鐵馬騮啊？你有冇睇過動畫片咧？動畫電影邊個最勁？有冇叫力王咁睇過啊？即係嗰種係啲影迷啫，即係 Alex 定即係最嗰種影迷裏邊好似有啲密碼嘅，即係我哋所有影迷啊、導演啊、filmmaker 創作人全部都你睇翻啲密碼。阿 Sa 會演一個戲中戲叫《追擊7月14》。咁我哋亦都揾咗真係嗰斜釘橫輝出嚟翻出嚟，咁所以到阿 Sa 同斜釘橫輝出現嘅時候，我哋嗰晚作為影迷，我好似一個 party 咁，即係覺得好似見到佢哋，我哋好似實現咗一個影迷嘅一個小小嘅夢想 ，share 咗一個好似大家一個唔知叫小秘密定係咩，總之係一種情懷啦，係啊，其實當時我嘅諗法就係話。阿正揸的士，咩人最憎佢咧？同你有即係鬥氣啊！一定就係黃秋生演個的士判官啊！即係的士判官對好多人嚟講係又係另外一套啦。即係你諗到黃秋生最好嗰啲咁嘅殺人嗰啲咁，梗係六叉燒包啊、伊波拉病毒啊。但係其實的士判官都係佢同阿香文，即係阿邱禮濤導演都係一個比較大家記得嘅電影。咁我當時就即刻諗啊，咁佢就話：，卡導演一個阿金毛即係阿服裝即係問我：，佢呢個揸的士呢個人，唔係揸 Uber 呢個人咁憎啲的士佬，佢做成點啊？我哋有冇睇過的士判官啊？你跟住黃秋生嗰個做得啦。其實 actually 黃秋生都係同米高德格拉斯嗰陣時怒火風暴嗰個角色好似，就係着一件白恤衫，眼鏡爛咗。咁樣好憤怒嘅人咁樣，所以阿強嚟嚟到，點解我攞眼鏡爛咗？點解爛咗嘅？我係的士判官，我知啦，黃秋生咁。於是乎大家就知道，咁就知道角色點演。所以強嚟嘅角色係一句對白都冇，但係佢就演個黃秋生嗰個感覺，咁佢就幾有玩味咯，即係會令到觀眾。但係你因為有時你做呢啲咁嘅嘢出嚟嘅時候咧，你又要考慮到好多觀眾可能係未必知道嘅，即係你要變咗你偷偷地擺落去，你又唔好影響正常個劇情嗰個推進，呢個先難。係啊，我自己好想拍一部拍戲嘅戲，咁裏邊亦都有都叫影迷嘅一啲符號啦，擺落去。咁但係如果我成部都係講拍戲同埋講影迷符號嘅話咧，佢會變得好小眾啊！即係你好多可能。即係叫做作為賀歲片嚟講，可能佢會比較
係完全係服務影迷，但係我覺得他朝有一日可能會拍一部完全一部影迷電影，可能係相對小眾嘅，但係可能完全係影迷電影。但係今次我係叫做試一試啦，即係我即使一部家庭倫理片，但我擺咗好多影迷嘅情懷落去。咁初步都好多人會講翻呢啲咁樣嘅密碼啦，或者乜嘢啦。咁亦都有一個我哋除咗頭先講嘅專家的神係我哋嗰個劇本策劃，其實我哋亦都有個編劇顧問，就係我好多年前，即係佢曾經都有編劇會會長啦，鄺文偉啦，因為佢都係曾經係一個香港好有名嘅編劇啦，包括佢幫阿 Ann 寫《幽靈人間》，因為佢係鬼王嘅，即係成日都有啲咩7月14之不見不散啊咁，都係佢呢個數字系列啊，即係2月30啊，或者同埋嗰個叫做正月15之一生一世，咁嗰啲劇本佢寫終身大事啊，啲好多佢寫好多劇本，後來同黃子華合作，即係阿里巴巴兩個大盜或者蚊雞保鏢嗰啲，甚至乎去到乜代宗師都係鄺文偉幫佢監製。咁講真，我覺得佢係一個好有年代，即係對香港電影係一個好有代表性嘅人物嚟嘅。但係佢有幕後英雄，因為冇乜人話我識鄺文偉點樣，我圈內人但係每個人都識佢，即係甚至乎同佢取經咁樣。咁我都有少少揾咗佢，因為我都想有少少拍出啲舊嘅香港電影嘅味道。咁於是佢講好多嘢俾我聽，但係佢有一日突然間同我講呢個時候，佢就話：你知唔知啊？香港拍一啲拍戲嘅戲咧，未成功過。即係佢話：如果你拍一部完全拍戲嘅講影迷情懷咧，暫時係未成功。即係可能對影迷嚟講，可能嗰啲戲係好值得留念，但係佢唔係一部即係會票房好成功啊，好大陸戲。所以好多時候，作為拍戲嘅戲，即係作為一部電影講拍戲咧，會變得小眾。即係呢個係一個共識嚟。咁我哋，但係我又想少少講我自己嘅成長啦。咁於是乎就將拍戲嗰個變成一個 background 角色嘅。都好嗱，首先咧，許冠文咧就因為之前佢同我哋合作《風再起時》係個正劇啦，咁其實今次雖然佢喺我哋個少少喜劇啦，但係佢表現都好嚴肅嘅。但係我都唔係喺度分佢一個喜劇嘅咩，佢一個家庭溫情戲嚟嘅。咁啊，我哋因為有個爺爺嘅角色咧，其實一路都係要揾一個比較有份量，因為佢戲裏邊係一個戲嗰個精神力量嘅精神領袖嚟嘅。但係佢到最後先差唔多最後先出場。咁然後我又揾一個人係觀眾一睇到之後覺得哇，真係好，見到呢個人好開心。咁而家你見到破地獄之後仲紅啦，以前就話許冠文即係仲講緊半斤八兩好多年前嗰啲戲，但係問題就係而家破地獄之後，大家覺得見到你後生仔見到破地獄嗰個咁就覺得重新認識許冠文。咁我就揾咗佢啦。咁佢都俾咗個劇本好多意見，因為佢自己本來都係導演嚟㗎嘛，佢編劇嚟㗎嘛，即係會諗好多嘢。咁佢就俾咗好多意見，最後點？所以我而家劇本最後有少少反轉啊，或者個溫情嘅結局，就係佢成日提我觀眾嗰個離場感嘅重要。佢同我講話翁子光，即係一個電影咧，全部啱晒都咧，最後錯一樣嘢就冇啦。所以你最後諗個觀眾嘅離場感係點？佢就同我諗咗好多劇本，即係除咗角色就諗咗個劇本，所以好感激佢。咁亦都因為風再起時嗰個緣起啊，有少少即係嗰個機緣啦，嗰個大家緣分啦。咁啊，爆姐咧就冇正式合作過，但係咧其實 actually 殭屍嘅劇本係我寫嘅，即係我阿麥浚龍。咁所以咧，佢喺個殭屍裏邊嗰個梅姐嘅角色 ，Y 叫梅姐咧，就同我阿嫲同埋我阿媽，即係我阿媽係梅姐，即係我呢手係有個梅字嘅。啊，係喎！所以我係個踏血尋梅，因為我人生有好多梅嘅，點解？咁然後我有梅姐咁樣，其實有少少都係好似揾咗一個，即係有少少向我親人致意一個好嘅咁嘅意識嘅電影。咁於是我寫一個角色，咁我都係寫個即係當時我最早寫嘅天水圍師奶點樣嗰個老公咁樣。其實我最早寫嘅時候，佢個老公係個巴士阿叔嚟嘅，最後點樣喺個巴士度俾人哋喺度鬧交，然後俾人尋仇，咁啊死咗係點樣變咗僵屍咁樣嘅一個古仔。其實咁後來喺麥浚龍手上面，佢又會比較浪漫化咗啲啦。咁但係唯一一樣嘢我就好記得爆姐，佢演嗰一場戲係圍住已經變咗僵屍嗰個吳耀漢啦，啱啱過咗 Uncle Richard，其實我 Uncle Richard 關係都好嘅，佢就圍住僵屍咁喺度圍住咗自言自語，好似癲咗咁。原因係因為麥浚龍叫我寫一場戲，就係呢個梅姨呢個角色點樣攞個唔知煙灰缸定咩咧，就將佢個嚟查佢嗰個看更，就係盧海鵬做嗰個搏死。咁我話一個女人係會無端端搏死個看更嘅，就算佢再狼再驚佢發現佢咩都好啦，佢只會一個原因嘅啫，就係佢傻咗。所以其實爆姐一路都演好斯文嘅一啲
即係叫做好人啊，即係嗰啲或者甚至乎天水圍一個即係家庭主婦咁樣啦。但係佢演呢個僵屍嘅角色，其實我覺得佢演技好大突破，即係佢就係演嗰個角色。咁所以點解佢後來癲？佢因為人哋癲咗，憶夫成狂，所以佢演呢個精神病。咁我覺得哇，鮑姐嗰部好勁。咁當然啦，即係大家會都唔使我講都記得啦。咁但係我都鮑姐都知嘅。咁有時我哋見到又傾下偈咁樣咁，但係就一路都未合作過。咁啊，今次我話喂，我有一個角色係一個鄰居，但係有觀眾又會好中意佢，因為佢同呢個我哋戲裏邊嗰個即係金燕玲係好 friend 嘅，即係要同阿金燕玲嗰個卡士要不相伯仲喎。一講佢就得啦，我嚟㗎啦，我開心拍你嘅戲，因為我都未同佢合作過。咁都係我好開心揾到鮑姐，因為佢都係香港之寶嚟㗎嘛，即係無論講演技啊，無論形象啊，觀眾對佢嘅感覺。因為今次我所有 casting 都係以觀眾對佢嗰種親切感為主要嘅需求咁樣咯嚇。鐘雪咧就我覺得佢嘅演技係越嚟越成熟啦。當然，因為看我今天怎麼說之後咧，你就會發覺其實佢嘅演技係一種好自然嘅，即係佢唔係嗰種好嗰啲叫做好技巧啊、好學院派啊，一定要點樣做一個表情啊、點樣你諗下點樣設計啊，佢唔係好多嘅。佢好多時候都會融入個場景裏邊，好自然咁喺度。佢又唔會好夾硬做一樣嘢，佢會好自然表現一種性格。咁我覺得鐘雪本來嘅性格就係即係叫做好即係好代表到新一代人嗰種咁嘅感覺。即係佢又好有少少知性啊，即係對於好多嘢會有一啲認識啊，但係佢又唔中意即係好招搖啊，但係又好努力啊。但係有時又會有啲少少嘅一啲小脾氣啊，或者點樣，即係佢有少少好似會演得一種好真性，即係佢會演一個好真性情嘅人。咁所以今次演呢個即係嫲嫲個孫，咁我都要揾一個角色係觀眾都好中意佢嘅。咁於是我揾佢做，加上佢係我比較近年，如果拍一啲戲，譬如包括我拍爸爸嘅時候都係啦，我比較崇尚一啲演技自然嘅演員。咁佢同金燕玲咁埋嚟嘅時候，我覺得佢哋就比較融和，因為金燕玲都係一啲比較會順住啲劇情去諗一啲比較生活嗰個即係生活氣息比較重嘅戲。咁佢兩個夾埋嘅時候，嗰個感覺就出到嚟，即係好多時都唔係淨係搞笑，而係嗰種生活感。我覺得香港而家近年唔好講賀歲電影咁 specific 啦，甚至乎講一啲叫香港主流電影啊，都改變咗。即係以前香港主流電影好多時係啲好類型片嘅，譬如嗰個係大片啦、動作啦、有大明星啦、有好多嘅場面啦、有將嗰啲類型嘅一啲嘢推向極致啦，譬如武俠片啊，將佢打到好緊要，或者係一個叫做有啲創新嘅一啲武打。咁搞笑片就瘋狂喜劇啦，又會有啲即係喜劇嘅泰斗啊、大明星參演咁樣啦，又會好熱鬧啦。其實香港而家冇一種咁樣好，即係叫做好典型嘅叫做賣座電影嘅一種模板嘅，即係主流電影。我覺得香港電影而家睇真正嘅主流電影嘅一種睇法係，佢需要去同你個心情嘅嘢結合，即係好似有好香港精神嘅一種面貌。擺到落去，你先會有一種情懷。譬如好似《九龍城寨》就係香港嘅縮影嚟嘅，即係所以我覺得而家唔係講賀歲，而係講所有電影。你真係去到賣座咧，你係要好香港人嘅一種成個精神嗰個面貌嘅感情係完全契合嘅，你先至揾到嗰個賣座嗰個密碼。咁都係好多黃子華啦，可能黃子華3個字都係個賣座密碼，但係喺我呢度我就會揾到即係一樣咁樣嘅嘢，希望喺賀歲片度發生到，好多人都話呢部戲唔似賀歲片，因為佢都係好感人嘅，即係佢唔係純粹喜劇嘅，即係佢唔係嗰種喜劇，大家出嚟大家唱首歌咁樣齊歡唱同慶賀完咗，佢係真係好完整咁樣講個故事，講啲家人，講香港而家面對嘅問題，講緊一啲舊價值，講緊我哋珍惜一啲舊嘅一啲價值，同埋講緊一個人點樣好誠實咁樣面對你而家面前嘅嘢，去點樣面對你嘅前路。咁所以呢部戲其實都包含咗我對香港嘅一啲寄語，或者對香港電影嘅一種情懷，或者都一啲對寄語，其實亦都係對我自己嘅一啲提醒。咁我都希望即係呢個都係一個相對可以做到主流電影。咁冇諗到呢部係咪一個好典型嘅賀歲片？即係佢大概有賀歲片嘅一啲元素，包括佢係過年發生啊，包括佢講發達啊，即係講六合彩啊。但係佢係我覺得都融匯咗，我覺得
係一部講香港精神嘅電影。當我哋同香港賽馬會去研究我哋要一個點樣嘅一個場景去拍攝呢個，因為其實投注站係冇得搭嘅，即係你搭咗就你點樣都唔似嘅，即係佢係好多 combination， 包括啲 billboard 啊，包括啲電視啊，包括嗰啲窗口啊，包括啲電腦啊，佢俾我哋入到一啲好 private 嘅嗰啲區域，就係賣飛嗰裏邊都要拍嘅，擺阿鄧月平嘅負責做賣飛嗰個又影到佢，即係其實係。好點講咧，即係好榮幸今次馬會可以俾我哋借到真實嘅投注站去拍攝。而當我哋去申請嘅時候，我哋問佢邊區方面俾我哋拍嘅時候，咁佢就俾咗一個即係學你話齋香港個荃灣嗰個全甲中心嘅投注站。咁我可以話俾你知，同你分享就係而家荃灣已經係剩翻呢個投注站。而家好多人唔喺投注站，而家好多有電話投。以前我係電話投注噶嘛，而家係即係電腦投注係手，因為你手機係智能電手機，所以變咗電腦投注，所以變咗其實係好少，即係都會好多人嘅投注站，但係你會去買嘅。咁除咗荃錦咧，就係沙咀道。咁沙咀道嗰個好細。咁荃錦就正係我阿爸細個嘅時候，我同我細佬兩兄弟佢去買馬仔啊去嘅時候咧，我哋就會企喺，因為我哋唔夠歲數嘅時候，就會企喺門口等爸爸啦。我仲記得我第一次我同我細佬行入去，因為覺得嗰個新嘅嗰陣時，我同我細佬細個嘅時候，嗰個馬會係新嘅，我都唔知行入去嚇咁大嘅，以為係銀行嚟嘅。喂唔得，喂細佬馬會嚟㗎，所以行翻出嚟，所以就有鐘雪嗰個唔夠稱行入去嗰個劇情，就係其實，所以呢個馬會對我嚟講係一個好有紀念價值，因為我喺荃灣長大。咁本來細個仲有一個馬會就喺大河道，就喺呢個而家荃新天地嗰度，而家冇咗㗎啦，而家冇咗啦。咁所以香港即係荃灣而家最多可能就係除咗沙咀道嗰個就係荃錦嗰個，咁亦都係我長大成長嘅地方喺荃灣，所以變咗我覺得呢個電影對我嚟講都好似翻我自己好多以前嘅嘢咁樣咯，即係譬如可能係啲即係我細個做廉租屋啦，我就唔係住公屋，就係住廉租屋啦，即係嗰種家庭倫理關係啊，同埋我戲裏邊都有講到就係我哋以前年代係會有啲街邊小販檔，而家冇晒，咁所以都有少少係好似回憶緊香港一啲美好嘅嘢啦，咁亦都係我自己童年美好嘅嘢啦，係啊。拍戲，我呢部戲都係一部我自己投咗好多錢去拍，因為真係揾唔到投資啊！佢真係一部香港嘅電影，佢真係以香港嘅市場。雖然我自己覺得香港電影市場一啲都唔細，你見到有破地獄，有九龍城寨，有好多好好票房嘅電影，其實已經足夠我哋拍好戲嘅啦。好多人我哋成日都諗我係咩市場，諗咁多做乜嘢咧？如果我哋真係翻喺香港拍戲嘅時候，我覺得已經足夠。所以但係對好多人嚟講，今日嘅老細好多人都仲諗緊冇大陸市場啊，冇邊度市場啊，咁我唔投啦。你淨係香港點？但係我對香港市場有信心，對香港觀眾有信心，我仍然要繼續去拍。所以呢部電影我自己係有借錢啦，有所有方法啦，我自己投資咗好大筆嘅錢，係愛嚟對我嚟講好大筆啦，就係一個主投資。所以呢部戲我自己就係個投資嗰個出品公司咁樣去投資。如果我中咗六合彩，對我嚟講呢部戲票房好就係我嘅金多寶，我會攞翻嚟拍戲，包括同我嘅所有嘅合作嘅伙伴。頭先有講啦，我哋班底裏邊有年輕人嘅，我會支持佢哋繼續。可能我以前幫我做副導演嘅，佢哋都會等緊拍佢第一部戲，好似當日嘅何爵天咁，我會支持佢哋拍，我會繼續去拍我哋自己想拍嘅戲，咁繼續為香港電影一路行咯，好似天晴咁向前跑咯。其實我拍戲咧就冇話唔係從一個沉重或者即係輕鬆咁樣嘅態度去處理嘅，反而可能就會係一個比較 art house 藝術性少少嘅，或者一個比較市場化啲嘅戲，即係會有咁樣嘅方向。包括我頭先提過超風，成本係比呢部電影低好多，但係佢係一部藝術電影，佢所有演員基本上。雖然我有揾到廖子叡客串，有張大明嚟咗，其實但係問題就部戲主要都唔係一啲大家好熟悉嘅演員，咁亦都係一部好低成本，佢係講關於跨性別嘅一部好主題性嘅電影。咁通常我講一啲好即係啲人而家香港成日講咩鏗鏘集嗰啲就係，即係其實係一部好主題、好議題性或者一部好社會即係好社會性嘅講一啲社會嘅議題嘅電影。咁超風就係好典型呢種電影，但係其實我都係好希望去講一個關於跨性別人士嘅故事。咁嗰部電影因為我係委約香港國際電影節。
投資俾我拍，好低成本拍嘅。咁於是乎佢就成為咗一部相對比較 art house 嘅少少電影啦。啱啱就喺鹿特丹電影節放映咗啦。咁我哋參加咗個 big screen 個 competition，咁有12部電影，咁我哋入選都好慶幸，好榮幸啦。咁我哋亦都有另外一個榮幸，亦都係另外一個不幸，就係我哋得到第2名，因為個評審同我哋講話爭一票就 big screen 本來有機會可以得到個獎，後來佢哋輸咗俾一部孟加拉電影 Master 我未睇，但係都係一部相對都係嚟緊一部唔錯嘅電影，因為輸咗俾嗰部電影輸咗一票，但係我哋一團人啊，包括女主角劉雨喬啊，咁啊李宇軒啊男主角一齊去咗攝影啊、美術啊、呢個編劇啊，同埋我聯合導演啊，即係都一齊喺嗰度，即係叫做即係好似開 party 咁樣一齊。但係我都未去過荷蘭，不過第一次去咁亦都去影展啦，見識咗好多，亦都好多中意電影嘅觀眾分享呢部電影。咁嗰個係叫做藝術 art house 嘅一個路線。咁另外一啲就係可能喺香港主流市場裏邊，即係比較托市嘅，即係比較做啲力拉翻觀眾入去一啲電影戲院嘅，包括可能我會拍啲類型嘅電影，包括會唔會有機會嘗試一啲恐怖片啊？有冇機會嘗試少少科幻嘅？但係就唔係嗰啲冇明日戰記嗰啲咁大嘅，少少科幻嘅題材啊。跟住會唔會有港漫嘅題材啊？而家都有研究緊嘅，即係有人陸陸續續有啲劇本同我哋研究緊，包括我何爵天啊，同埋我哋幾個團隊，譬如好似正義迴廊嗰個編劇梁永豪啊，咁我哋都會開始有我哋自己嘅新嘅啲劇本喺度整緊。咁其實都唔會分係乜嘢，只不過係可能都會有，即係我哋希望我哋做到嘅就係，除咗係嗰個典型嘅香港片嘅意識之外咧，亦都可能有啲實驗性擺落去嘅。我哋嘅目標係都有啲實驗性，實驗性之中咧係有少少創新嘅，即係除咗觀眾有啲舊嘅香港電影價值嘅嘢之外咧，佢都有啲新嘅一啲情懷啊，或者啲技術啊，啲嘗試啊，咁樣去拍一啲希望有啲新嘅生氣，甚至乎會唔會個題材都係講緊向未來啊，即係講緊即係跟住會點嘅，我哋嘅香港社會啊，或者我哋嘅人類啊，或者點樣，即係希望盡量去有啲帶嚟一啲新嘅生氣咁樣咯，即係我哋嚟緊嘅嗰個諗法係咁，個 vision 係咁咯。嗱，我今日就畫咗呢個好似一啲好多啲綠葉啊，一棵樹啊咁樣。咁我覺得即係金多寶又好，或者香港電影都好啦，即係我當我自己係其中一塊葉咁樣啦，即係有啲綠色咁樣。即係代表個生機啊！即係好似啲樹葉，就有啲樹葉先覺得自己樹好似好輕飄飄咁喺地下度係俾人踩。但係當你有棵樹嗰度壯大咗嘅時候咧，你喺個樹上面嘅樹葉嘅時候咧，咁呢棵樹不得了啊！係嘛？又俾人哋乘涼啊，又可以有光合作用啊，又可以有啲製造呢個世界一種好大嘅，而家成日講情緒價值噶嘛，就係一種靚咯。即係當你有樹嘅地方就好靚。咁我覺得香港而家係即係好 organic 嗰啲，即係香港而家好需要，即係大家都覺得自己可能一片片樹喺地下俾人踩啊。但係有一日如果有個樹幹有啲咩嘅時候，你大家變咗一棵大樹，可以互任到一個新嘅世界。咁我希望香港電影都係同而家各行各業都係需要即係向前啦。講緊點嘅時候，但係我而家畫呢個咧樹葉同樹咧就係好原始嘅嘢，即係我哋點樣去翻返去我哋嘅fundamentally，即係最原始嘅嗰個部分去揾翻我哋自己對電影嗰種感覺啊，嗰種我哋人生需要啲咩？即係呢啲係代表生命，有光有風咁樣。咁香港電影即係希望係重新去揾翻佢嘅生命，就係咁咯。